大家好啊，我係 Coco 啊，今日咧會介紹大家做一個腿部嘅肌力訓練，就係膕繩肌同埋臀大肌啦。我哋會用橡筋帶套住1號仔同埋3號仔，記住套嘅時候坐低慢慢做，同埋要扶住啲穩妥嘅嘢，注意家居安全。等我示範俾大家睇。首先你要企直咗個人，眼望正前方。我哋會擺動一隻腳，用大腿嘅肌力往後擺，鋤頭腳係重點。我哋跟住用大腿嘅肌力將隻腳往後擺，擺幾多橡筋帶有阻力就得啦。跟住膕繩肌、臀大肌都有反應俾你嘅，你就將佢翻去原位，然之後重複做。一下一下做，用力嘅時候要呼氣，要注意唔好壓住自己個腰椎，唔好好大力踢嗰隻腳，係唔需要嘅，更加唔好將個身趴前。OK， 我哋每一隻腳目標係做10下為止一組，做完一邊做另外一邊，可以由2組開始，跟住加到3組。希望呢個動作你會中意啦。